成為咗啦加減乘除空嘅代言人啦。嗱，其實咧之前咧仲去埋倫敦咧拍攝唔少靚相喎，有冇啲趣事分享下咧？趣事，我覺得好似去咗個旅行，真係好賓至如歸嘅旅行，多過去真係影咗一輯相，因為成個旅程安排得非常之好啦，即係一日三餐都非常之豐富。食咗咩好嘢啊？食咗好多香港食唔到好地道嘅嘢，同埋嗰度嗰個景色真係好似詩情畫意咁樣，即係我覺得好享受。你影出嚟啲相亦都好靚啦。多謝。咁其實咧，即係成為咗呢個品牌嘅代言人啦，你對佢有咩感覺咧？首先因為我自己好中意今次所有嘅cutting，因為佢其實黑色啊、白色啊、灰色啊都係比較係我嘅顏色，因為我哋都好少見我着粉紅色嗰啲衫出嚟。咁所以同埋我覺得今次嘅即係 for mix and match 好容易表達咯。咁我覺得今次揾啱人。不如咧，又俾啲 tips 大家啦，嚟緊咧今季秋冬啦，你覺得咧好似配合加減乘除空嘅呢一個格調啦，你自己覺得着衫方面咧可以俾啲咩 tips 大家咧？緊啲啦，因為今次緊啲，因為成個系列，我自從即係上次影咗上一輯去英國影呢輯相之後，我而家着衫緊咗，同埋因為睇我而家隻腳長咗好多，比起以前，可能以前着啲鬆身少少就睇落係危險，但係而家真係我覺得自己型咗少少。你而家代言人嚟㗎啦嘛，係 model 界㗎啦嘛。